三巴掛牆嘅話咧，有啲地方要注意。我哋最主要咧就係你要 make sure 到條生巴射出嚟個聲音嘅擴散角度可以去到隻耳仔。咁至於話係咪一定要離開電視遠啲咧？其實就唔一定嘅，反而咧要注意下電視機個深度。究竟個電視機會唔會遮住隻生巴向上嘅喇叭呢？嗰個就要特別留意一下啦。咁如果真係你要座台生巴嘅話呢，就留意下，盡量條座台嘅生巴呢貼住個台邊擺，即係話你條生巴邊呢就貼住台邊，咁就可以避免咗台面嘅反射聲啦。咁個對白呢嘅清晰度就會高啲嘅。